多謝啲網友請飲茶。咁啊，我哋又一路咧不停都係做緊好多社會工作嘅，咁啊同大家分享咯。咁啊，大家亦都知道侯志強咧唔係懵仔，你信唔信侯志強係懵仔啊？我點敢話佢係懵仔？我點敢話佢懵仔？你係咪喺嗰個地方啱啱搞掂啲村長都唔容易啦？咁多條村啱啱啊，上水區鄉事委員會主席係咁啊仲係搬祖墳。佢會唔會揾個無料嘅人去同佢搬祖墳咧？佢問嚟問去都係要揾阿郭大師啊嘛。因為佢知道我唔可以收錢啊嘛。正式發風水睇嗰啲人一定要收錢啊嘛，同埋貴啊嘛。我哋唔可以收錢啦。因為我睇得掂自己啊嘛。自己睇唔掂，屌你要收錢嘅，屌你咁樣收工啦，係咪？自己睇得掂自己嘅，點會收錢幫人睇風水啊？戇鳩啊你都，屌你啦，冇點會益你啊？我睇得掂自己啊，淨係我沽翻啲金啊，賺我撚多錢啦，啱唔啱？到轉頭係咪啊？嗱，今日個話題咧就比較世俗啲嚇，咁大家就可以嚇。世俗咧係佛學嚟㗎，係啊，可以用。而世俗咧就係正式佛學嘅精華，就喺世俗嗰度。如果行開衰運點改運咧？行開衰運點改運啊？嗱，嗰種衰運咧，唔係話你今日行出街咧就俾人撞到啫，係你持續衰運喎，即係枕住幾年啊，或者10年咁樣喎。呢個有先天有後天，首先要知道你係先天影響，又後天影響。因為佢有好嘅命嚟，但佢個運衰有唔同睇法。有啲命又衰，更加唔會有運啦。譬如話你喺嗰個富王出世，喺家山出世，有撚運行咩？係咪？命都唔撚好啦，係咪？所以一命二運三風水嘛。風水排第3㗎，但我哋嗰種講嘅風水咧，同你哋而家喺坊間啲風水咧，完全風馬牛不及。坊間嗰啲風水係虛構文化啊嘛，佢點會虛構咧？佢整部易經係最撲街啊嘛。全中國最撚有害嘅就本易經，害撚死中國人幾千年㗎。一嚟要嚟整撚估嗰個紂王亡國㗎嘛，特登寫出嚟喺間房，周文王寫㗎嘛，影響佢嘛。所以後期佢嗰個越王勾踐佢哋楚國。佢都係要嗰個民眾糾察噶嘛，叫佢搞迷信啊，靚女仲有靚女，屌你係咪？等佢驕傲咁樣忘鳩佢國家噶嘛。而家中國都共產黨中咗呢啲招㗎，一撚樣係嘛？第一要分嘅，你係先天嘅衰運啦，要後天衰運。有啲人讀書好叻，點解又會行衰運咧？佢人緣唔好啊，跟住冇誠信最緊要，因為你一冇誠信嘅人咧，好難有運行。好到你有誠信，你人緣好，但佢忘記咗仲有先天嗰條命，呢條命咧係你父母祖先有嗰個福蔭喺度嘛，佢都唔撚孝順父母，冇嗰個感恩文化，因為喺我哋世俗流傳幾千年咧。知足係常樂，感恩就轉運。好啊！如果你冇運行嘅人，嗱，你即刻開始帶老豆老母去睇戲、去飲茶、睇大戲、聽粵曲，唔識聽都扮要陪佢聽。你即刻改變你嘅作風，多啲買啲小禮物俾老婆，屋企個家運。即刻喺屋企咧，唔准嗌交，唔准拗頸，所以家和就萬事興嘅。轉運最緊要家運，唔係你個人噶。你一家庭唔和洽咧，你一定冇運行嘅，家嘈好弊啊嘛，啱唔啱啊？同埋咧就最慘係點咧？大家而家中國人好慘嘅，父子兄弟夫妻好少坦誠同埋食飯咧講真心話。喂，你覺得講嘢唔啱我得罪喎，佢哋唔會咁樣講出嚟嘅，你明唔明？擺個心度，個啲嘢擺個心度。咁其實咧佢擺心度，佢又唔識包容喎。
咁啊，我哋佛學最厲害嘅武器咧就係寬容。佢誤會我係正常嘅，因為佢唔了解我啊嘛。等啲有啲網友話我大老千係正常嘅，屌你有咁撚叻嘅，屌你有冇點唔點攞翻咁多錢？你點俾我睇下，睇到金碟係咪？啊！我點到人哋話啲情報俾我聽嘛？你有冇咩能力點到人咧？而家全個世界老千啦，我哋啲屌你未入流啦。講大老千梗係要揾阿侵哥啦，呢件又真係，唉，出神入化，簽到上做總統添嘛，簽到上總統。你啊，出神入化搏幾次橙啊，大佬，你都服撚咗佢啊！仲要走嚟香港扮話唔肯掂揾人借錢，驚死冇人知啊！嚟到香港借錢嘛，佢嗰年你記得啊？係97年。撲水啊，大佬，點解你會真係冇水啊？你撚高深呢條友，嗱屌你！我周圍撲水啊，全世界撲水啊，咁屌你係咪先同啲債主講數啊？屌你係咪？你邊夠佢玩啊，阿哥！所以中國你嗰啲雜官你輸緊俾阿針哥，我咪點你㗎？咁啊，大家如果真係要改運咧，就話無論你先天好後天好，我感恩文化好緊要。所以因為我感恩文化咧，屬於嗰個祭祖文化。點解侯強咁尊重我哋咧？我係堅持同佢搞翻嗰個祭祖先嘅文化。即係叫你再搞翻兩啲祠堂啊！但做正規啲。上次佢去蘭卡，侯強咪同你一齊喎。一齊，我哋幾個一齊去嘛。你嗰次有份啊？有份我係喎嚇，我有份我同你一齊去噶嘛。哦，你係去佢嗰次，後一次就你冇去。係下一次冇去。哦，你就嗰次頭日同你一齊去。佢好誠心㗎，同埋佢知道嗰次我同佢醫好隻腳㗎嘛，佢計啦。即刻整咗劑咁啊，到而家都冇事，係嘛？我哋兩樣嘢好犀利，一個醫你嘅心病啦，一個係醫你條命啦。佛學先可以改命，佛法無邊咧，佢最犀利咧就話佢用翻你本身每個人都有嘅能力去糾正翻啫，即係你有晒嘅，你乜都有晒㗎啦，你係法拉利嚟嘅，屌你話唔啱唔係？啊叻唔撚切，咁啊屌你咪亂撚唔中撚咗埋嗰啲塞車地方啲人嚟揸緊咪乸贏撚咗你，係咪啊？你又驕傲嘛？驕傲嘅人咧唔識感恩，真係㗎。所以我哋點解搞過嗰個我喺美國同埋喺蘭卡啲古廟度搞個感恩祭祖文化咧？就話你一定要搞掂啲祖先嗰個約束你嗰種力。同埋你父母嘅觀念，特別中國人咧，父子好少做到兄弟嘅，因為佢個家長制帶落嚟啊。特別做人老豆嗰啲有佢講冇你講噶嘛，咁你要諒解佢喎，咁你要點樣諒解佢咧？咁你就真係要有耐性同智慧嘅喎。朋友都幫啦，點解你唔幫你屋企人咧？啊，點解你唔幫你祖先咧？所以成日都叫啲台友噶，我自己個大細招台。你哋每一個月2日嗰良辰吉日咧，你一定要盡量爭取時間做咯。咁啊好啦，我啲台友，你哋經濟能力許可嘅，咁你咪擺翻好晒啲祖先嘅牌位咯。啊，咁啊利用我哋嘅做橋梁，幫你啲祖先做多啲社會工作咯，等佢哋修復咯。即係播種啫嘛，播咗種，你有第一步行咗，佢個種子成長。咁你燒咗你嗰啲先人啊、父母啊，所有啲嗰啲留低嘅業力嘅阻隔啊，咁你家運咪好咯。跟住又怪到自己買靚車、買豪宅，啱啱祖先嗰啲位啊唔處理，最撚砸死咯。一次過啊嘛，即係話到你一代咧，同佢哋清理咗佢。而家中國歷代好少人知㗎，個隱蔽啊，個好多人死於非命㗎，大佬，特別文化大革命。國共內戰、中日戰爭、反清復明，屌你係咪？北伐係咪？死幾多人啊？太平天國，哇！啲祖先啊，個個都真係大鑊㗎。所以世間事咧有好多緣分喺度嘅，因為啱啱喺呢個時空出世，我又啱啱接到嗰個咁嘅法，係嘛？大金剛明法咁有限套。咁就係真係幫人改運嘅，咁你哋行衰運咧，不妨一試，係咪？
咁啊，如果你想話咪栽入嚟我哋嗰度噏記翻你嗰祖先嘅家運咧，打電話俾 WhatsApp 啦，WhatsApp 俾阿方太咯，98391606。睇下先，1月1號加價啊！而家收好平啊！有乜嘢包晒，搞掂晒，做埋大法會。你個法會成100幾神喎，和尚同你開個念經，屌你做破地咗都唔止10幾萬嚟㗎，10萬8萬啦。我集齊晒人咁嘅藍卡，你知道我嘅班底嚟㗎嘛，大佬係咪晒督橙係咪先？你親身經歷奇景㗎，你係一落機就唔係講幾廿人迎接我哋嚇，又打關鬥又成係嘛？唉，嗰啲唔可以吹水嘅，我亦都唔應該吹水，因為我係幫翻我自己嘅同胞。有呢份緣分嘅人咧，你就噏記翻你嘅祖先，將你嘅家運咧改翻好佢。但你冇技能都唔得㗎，如果你冇嗰個負任啊，一定要將你做緊個行業咧精益求精。如果你冇技能咧，唔該你就學多2種技能。就算而家你做副業，喂，我學飛髮、學美容、學化妝，你是但學一樣嘢業餘嘅，你都要學。有技傍身個人先至夠安全，同埋真係要學識嘅理財喎。即係你個理財真係有卡數你又找，因為嗰啲利息咧成30幾厘㗎，我哋30幾厘嘅大佬你真係有啊，有梗係有係啊，冇30幾厘銀行點做啊，大佬？信用卡喎。30幾厘嘅，係啊，咁同埋你如果你同信用卡攞錢，另外加手續費嘅喎，嗰個另計啦，另外再蝕匯水嘅喎。你 OD 信用卡另外一回事嚟㗎啦，你普通人唔係輕易做呢樣嘢嘅。好啦，再提醒大家一樣咧，好古怪，我相信好多人中招嘅。呢個你講開啦，真係，因為你嘅運咧就來自於你識唔識管理財富，亦都來自你識唔識管理自己嗰個行為守則，亦知來自你咧。你識唔識去化解咗你祖先同埋父母帶落嚟嗰種怨氣？影響到你嘅家庭咧唔開心嘅。所以大家啲網友特別年輕人你想轉運啊，識感恩先，有父母心，有祖先嘅心先。你冇咗呢個心咧，你都幾難有運行。因為我做老闆要考核個下屬。屌你阿媽，佢都唔肯孝順父母嘅，慢慢再蒲，你睇咪係咪？周身卡數又唔撚顧屋企，係嘛？啱唔啱先？咁點會升你級啊？德行好緊要㗎，人倫個德行咧係你運程唔變衰嘅基礎嚟㗎嘛。